話題嘅轉盤係咩咧？咁啲年青人咧就唔識呢個潮語噶啦，就係、是、密不透風，冇得鬧嘅，係打嚟打去都唔會唔見咗錢嘅。物體轉盤嘅意思就係咁啊，即係益唔到人，打嚟打去都唔會唔見咗啲嘢嘅。嗱，呢個物體轉盤啦，阿梁振英。你讀呢個施政報告嘅時候，我會送俾佢噶啦。我唔知佢用咩方法去接啦，用手啦，一個頭啦，一個頭啦。咁我哋點解嚟到呢度咧？就係、是、實際上面，佢真係物底轉盤嚟噶。佢講咗嘅嘢從來唔會做。每年公屋三萬，而家變咗萬八最多，仲係佢走咗之後先開始萬八。呢個真係離曬譜。第二，佢喺一個競選嘅時候，成日去。找啲老人家過橋，就話要徹底解決呢一個老人家退休嘅問題。大家都以為佢係會有呢個全民退休嘅養老金，原來唔係。第三樣嘢就係佢誠信破產，係咪？佢嘅團隊係呢一個醜聞。腐爛一項，爆衰一項，而不是政策成熟一項，推出一項。由呢一個麥齊光，因為呢一個涉嫌呃政府嘅房津，被廉署拘捕，跟住補上嘅發展局局長陳茂波，大家都知㗎啦，就係呢一個涉嫌經營劏房同埋避税。好啦，到佢上開台，跟住有林奮強辣椒之前賣樓，再有呢個張振遠，即係梁粉嘅首領，係呢個梁振英嘅競選辦主任，佢係呢個市建局主席，亦都係行政會議成員，一人得道雞犬升天，但係佢涉嫌係問地產商大量借貸。向呢一個證監會隱瞞債務，被逼落台。再翻轉頭，又係陳茂波，又係呢個喺新界東明知自己笪地係被收購而隱瞞，係誒呢個會被發展而隱瞞。再有梁振英發牌，冇理由。上次我哋聖誕節嚟過都知㗎啦。所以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咧，係重新。绿色真普选，绿色真普选，梁振英下台，梁振英下台，八，物底算盘大话精，物底算盘大话精，施政报告算死虫，施政报告算死虫，算死穷人，算死穷人，赚死富人，赚死富人，政府救市不救人攞钱，政府救市不救人攞钱。全民退休保障，我要全民退休保障，我要全面普選，我要全面普選，我要標準工時，我要標準工時，我要高屋三萬五，我要高屋三萬五，不要小圈選舉，不要小圈選舉，不要大話特首，不要大話特首，梁振英下台，梁振英下台，大話精下台，大話精下台。咁我讀個聲明先。特首將要宣布施政報告，請民連今日遊行至禮賓府，抗議特首拒絕落實全民退保，要求梁振英下台，落實公民提名，實行真普選。梁振英上台至今一年多，社會民不聊生，基層慘況未有改善，地產霸權肆虐，社會保障制度千瘡百孔，高調梁振英下台的聲音不斷，街頭運動一浪接一浪，回想梁振英的競選政綱，承諾每年公屋建屋量達35,000，而去年施政報告卻指政府於未來5年的公屋建屋量目標平均為每年15,000。比政綱相差甚遠，而政綱中亦提到關注大量工人超時工作的問題，
推動標準工時亦為其承諾之一。但上台後，政府嘅遲遲未有帶動有關討論，而只成立專責小組慢慢研究，明顯有心碳慢板，毫無誠意立法規定標準工時。又有甚者，梁振英向傳媒表示，搞全民退保不需轟轟烈烈，只需營營陣陣。但現在政府在本會兩度拉布爭取之後，仍然不肯交出時間表及路線圖，落實全民退保遙遙無期。梁振英政綱大縮水，顯示政府無心解決貧富懸殊等民生問題。除漠視基層需要外，梁振英上台以來亦醜聞不斷，政治危機一波未平一波又起，民望一直處於不合格水平。梁班子可謂誠信破產，蛇鼠一波，先有梁振英被踢爆賊喊捉賊，其家宅有多處僭建，更以大話冚大話。後來前任發展局局長麥齊光一騙取政府租金津貼，被廉政公署拘捕，成為特區成立以來任期最短的局長。接任的發展局局長陳茂波亦被揭發與其妻經營劏房生意以及避稅，一年後陳茂波再被揭發與其負責的東北發展地區內囤地坐收逾千萬補償，涉嫌嚴重利益衝突，誠信盡失。行政會議成員林粉強亦一偷步賣樓，並於賣樓期間涉嫌與地產經紀私相授受，觸犯防止賄賂條例，因此辭去行政會議職務。而梁振英競選辦主任、主席、主任另一行政會議成員張振遠亦被揭發向地產商借錢，涉嫌使用公職權力向其債主利益輸送，將被迫辭去行政會議及市政局主席職務。梁班子紛紛離職，醜聞處處，施政無能，導致民不聊生，民怨沸騰，民望濕水，早為港人唾棄。只有梁振英馬上下台，實行公民提名、全民普選行政長官及立法會，恢復港人基本權利，自下而上監督政府施政才會改善，社會矛盾才得以疏解。因此我們要求：一、立即撥款500億落實全民退休保障；二、大量興建公屋；三、立法標準工時；四、梁振英下台，落實公民提名，馬上實現雙普選。我要全民退保，我要全民退保，我要全面普選，我要全面普選，不要大話特首，不要大話特首，不要小圈選舉，不要小圈選舉。梁振英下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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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立即制普選，立即制普選，立即制普選，立即制普選。